我哋嚟啦！我哋嚟啦！我哋嚟越野啊！成個箱咧整嗰個有個位又凹咗落去膊後面，咁嗰個位就小心啲，因為如果唔係你順出咧，可能就卡咗落個坑度。望咗先至落咯，係啊。佢又緊嘅，有啲人會喺度落。就介紹下呢個地方啦，就係鴉髻山嗰個單車越野場，鴉髻山鴉Park。咁咧呢度咧就哇好靚啊！嗰啲地方嗰啲地形咧就啱晒玩越野車啦。阿龍哥啊，教我哋衝山係嘛？好，龍哥示範。冇咁快。喂，睇住。我呢度，我挨咗。嚟，係慢慢地，錄住，慢慢地。我座位我都唔識搞。慢慢地錄住。慢咗。好 ，Alan 嚟啦。哇，嗱，睇下佢啦，衝落去。根本好易，嗱，根本好易。哇，擺明尾添啊！根本好易。喂，到㗎。落翻個細波先，即係落翻個重腳先。重腳先。跟住咧，我哋喺平位嗰度咧上咗車之後，個人就企起身。總之山車你其實而家嚟講就最好唔好坐啦，企喺度平腳，做定要落呢個 jump 嘅動作。咁你去到流就唔好再俾餅喎，因為你落斜路已經有衝力㗎啦嘛。而家我要求你係落呢個 jump 啫嘛，唔係要求你飛出去呢個 jump 啊。個人少少屈腳，手微曲推前，個頭碌就會落㗎啦。跟住少少挨後，千祈唔好掂個頭頂，俾個尾碌落埋去，一氣呵成。總之你唔好窒，你如果窒咧，你喺個頭碌落呢一個位之前你就窒，就唔好落，翻轉頭。你一猶豫咧就唔好落。山車唔係同你講笑，因為你落咗之後咧，你嚟到呢度先 break 嘅，明唔明？所以點解唔好掂頭碌，或者頭碌係70%好啦個 break，我哋唔會 lock 嘅，係好危險嘅一件事嘅。仲有一樣嘢，唔好匿逼得個人太後。點解唔好匿逼得太後？個碌料。你隻手伸直咗之後咧，你係控制唔到架車嘅，完全，冇左右噶啦，最好有少少微曲，但係如果我哋要快嗰啲咧，其實我哋個人要向前經壓頭嘅，咁你先可以控制到架車快噶嘛。你個尾越墜咧，你架車其實係越慢嘅。咁我攞一次俾你睇，準備動作就一定要做好嘅，一定要做好嘅。嗱，我好慢咁落，嗱，好慢嘅，我如果好慢，但係我嚟到呢個位推頭，明唔明？好慢嘅。哇！呢個意識。你身體突嚟喎！哇！攞隻腳落去嘅喂。啊 ，Alex。放個頭落去。啊，時間得啦。放多啲啊，放落去。哇！有少少揭啊。哇，有一個。嗱，早咗中座位，其實係好多呢個現象嘅。喂，掂啊！放多少少俾佢落啊！企起身，早啲企起身。好，放大佢。喂，影住添。入晒。等先，先啦。平安着陸。我嬲啊！做咩嬲？哇！你個頭碌揩到嗰度，你知唔知啊？揩到邊個啊？你上咗少少。嗰邊啊？哎呀，長哥，你俾你錄晒我啲醜況啊！真係頂你個肺啊！後跳。唔使好刻意咁推佢落去嘅架車，因為嗰佢陣我唔係太落緊㗎嘛。醜咋，長哥。佢等佢落埋先。好。OK。喂，個電話啊錄緊㗎。哇，咁我先好避開大佬啊，好危嘅啫。唔使咁恐嬲嘅。因為我扭咗棘咗落去嗰個。你個頭碌。係啊，你落咗嚟嗰陣時咧，有少少唔平衡，個腳頭揩到嗰度啊。哇！即係佢哋咁 easy 點解㗎？搞到我都想嚟。試下啦。啊嚟，等我都試下先。喂，你個電話攞翻嚟㗎？唔使，由得佢啦。慢慢嚟啊，長哥。好。咁啊。係落啊落。嚇！佢落嗰度嘅。你落嗰度嘅。落好已經好叻㗎啦。安全第一。有心機啦。如果咁易揾啊！
先個速度再快啲啲。哇！你又同我一樣嗰個位。你石面呢度咧，你唔使理佢，你當佢係唔平嘅路就得啦。行晒石面，唔好去避佢，因為你落嚟有啲速度啊嘛。你呢度有幾難啊？跳一級、跳兩級咁啊，轉個彎。係啊，好，係咪？呢姐第一個嚟，問題你要我哋跟隊。咁你放架車落嚟好油，好似只貓咁樣仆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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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膝頭哥盡量拍佢啲。哇！犀利，犀利啊！你嚟到塞索底，我要架車。哇！一傻嘅呢個傻包。平腳，平腳，尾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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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俾佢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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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放掣，放掣，落，好，掂啊！好，冇問題，冇問題，慢嚟，得，落，放掣，放掣。哦，好嘅。好。哇！龍哥嚟啊，最後。你要喺呢邊嚟，但係咧你有棵樹，你會有陰影嘅。哦，係最難就係右手，最難右手。因為佢右手嗰啦，個彎位係最窄。哦，咁咧就最難係右手，呢個右手邊呢個影一影先。右手邊呢度最難，但係呢度直喎，喂直啊，唔係喎屈落去喎。你呢度易，係啊但係你落咗嚟咬手啦。啊，係啊，咬手喺棵樹，啱啱呢棵樹要咬係，其彎。實最好最好就係呢唔係最好就係呢個位。哦，最好呢個中間呢個嗱呢個位咁樣落，跟住扭少少棵樹，跟住就上落去。哎呀，好嘅，邊一個？日啦，等日有唔有車嚟啊？佢得㗎，佢得㗎。哇！超慢速啊，犀利。佢慢速都得啊！你 hold 到車咪得咯。好，兵分兩路，小龍出海。哇！慢啲，hold埋啲，落晒佢。知道嚟啦！好，你後邊嗰個跟唔到啊！阿龍哥，你 hold 到啫，我哋一 hold 就炒噶啦喎。你 hold 到呢2秒，你就係夠你就係呢2秒。長哥嚟啊！等先。哎呀，我落咗嚟，hold 住。阿全哥冇得等。好，你知點啊？誒，點啊，順啊！我嚟，阿鵬嚟。
哇，掂啊呢個！哇！沙塵滾滾。今次我哋嘅初級漁團搞得好成功，全賴有你哋嘅支持，多謝龍哥技術指導。龍哥今次多謝你指導我哋，唔使客氣，合作愉快。下次大家再玩。好啊，好啊！